大家好，我係阿關啊。今日同大家講下關於人壽保險啦。咁人壽保險咧就係一個愛同埋責任嘅體驗啦。佢就確保我哋即使唔喺度咧，所愛嘅人咧都能夠繼續安穩咁樣生活嘅。咁計算人壽保額嘅方法咧，我哋會用到 DIME 法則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債務啦，我哋嘅車貸啦，我哋嘅信用卡啦，我哋嘅私人貸款咧。以呢個案例嚟計咧，我就當佢有20萬啦。跟住第二個咧就係收入代替啦。咁我哋每個月都有俾家用噶嘛，咁我哋就當呢個10年裏邊，每一年嘅家用大概20萬啦。咁10年裏邊總共係有200萬嘅。咁啊，第三個就係房貸啦。咁我哋層樓咧爭緊銀行錢噶嘛，咁其實個持有人都係銀行噶。咁有300萬嘅貸款係需要解決啦。咁第四個咧就係子女教育啦。咁阿仔阿女如果讀得書嘅話，你希望佢高啲學歷噶嘛？咁咪準備定一筆教育基金喺度啦。我就當佢100萬啦。咁呢個案例係620萬啦。每個人情況都唔一樣嘅。咁如果做足咗呢個人壽保障咧，就真正可以做到留外不留債啦。